各位馬迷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 DWQ 賽馬頻道。嚟緊星期日，沙田馬場將會舉行10場賽事，頭場開跑時間為下午1點正。今次我哋將會分析頭場5班泥地1650米，以及練馬師伍鵬志嘅馬，大家記得聽到最尾。先講頭場5班1650米，1號魔法速遞，冇咩懸念，但唔建議買獨贏，可作2重彩膽。2號光輝歲月，落班之前都仲試緊配備，剛剛做完喉部手術，睇一場先。3號大利好運，上季落班換潘頓贏，今次用麥道朗，我唔信。4號超步速，落班，賽前試閘未見佳處，用黃志宏跑，應該會放頭，令呢場賽事有步速。5號戰騎飛，落班，轉程，換人，排埋個中檔，處心積慮，唔好劃佢。6號美麗歡聲，連續3場呃咗唔少平馬人，咁唔好彩抽14檔係咪打算造就同主另一匹美麗呢？7號特別美麗，貴福特馬房，鬥志就唔使懷疑。呢匹馬踏入6歲，響香港跑35場都未贏過，做膽我就唔制，腳可以拖1票。8號常多笑，未有嘢睇，即管試下泥地啱唔啱佢。9號宇宙之光，臨場睇下佢嘅情緒，有個好嘅檔位，3344要預埋佢。10號幻影旋風，我哋 DWQ 賽馬頻道一向建議唔好賭丁冠豪馬房嘅馬。11號東方福寶，佛線捉塵。12號歐洲傳奇，呢匹由葉楚航訓練嘅馬，今季跑呢個路程已經跑咗2場第4，買大彩池嘅朋友千祈唔好慳呢一注。13號上市魅力，潘大偉返英國啦。14號領創動力，呢匹難贏嘅馬，跑咗26場都仲未開齋。上季跑4班谷草入竅，唔經唔覺減到而家得返24分。大前仗跑泥地1650入3甲，今仗對手弱，用埋田泰安跑，睇嚟係最好嘅機會。跟住會講伍鵬志嘅出賽馬。第3場4號飛越晨曦，來自澳洲嘅自購新馬，近2課試閘都有內閃，仲係好散，等楊明倫繼續教下馬先。第4場6號同有運，呢匹馬前仗係2.7倍嘅大熱，可惜出閘被撞，結果4甲不入。上仗轉去谷草，冇飛兼排外檔，大敗19個馬位，賽後發現心律不正，氣管有血。事隔1個月就復出，臨場睇佢有冇落飛就知咩事。呢匹馬嘅馬主係同好有心得有關嘅，我只能夠講到呢一度。第7場9號文武全能，伍鵬志係一個點樣嘅練馬師，相信唔使我多講，佢啲馬話嚟就嚟，金將加眼罩，強配嗌笑禮，12檔就12檔，有機會殺晒。12月7日齊頭伍鵬志。DWQ 賽馬頻道已經設立會員區，將於每個香港賽日提供投注策略，每個月只需50蚊，仲等？即刻撳加入我哋，收聽我哋嘅獨家猛料啦！多謝收聽，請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及留言。